大家睇住啦，呢個就係好多香港太太都中意嘅烏雞湯，難怪50歲都唔顯老。嗱，老一輩話齋嘅，多啲飲呢個湯咧，即係出街就唔使化妝啦。咁下邊老王啊，就將詳細做法分享俾大家，各位姊妹記得認真學起身啦。首先我哋將3兩嘅鐵桿淮山批皮之後切成細嚿。淮山咧含有豐富嘅澱粉酶，所以特別啱嗰啲消化唔好嘅老人同埋細路仔。平時成日捱夜加班，翻工會辛苦朋友仔啊，佢適當多啲食氣嘅，對提高個體質啊好處多多噶。切好之後咧，我哋記得放喺清水度浸住佢，咁樣啲淮山啊先至唔會氧化變黑噶。跟住準備半隻嘅竹絲雞。嗱，問題嚟啦，烏雞毛咧究竟係黑色定係白色噶？有冇人知道？知道嘅話，評論區話我知啦。接落嚟，我哋將佢斬成一嚿嚿。嗱，係古書嘅《本草綱目》入邊有記載，烏雞咧係補氣勞、治消渴、益產婦嘅。因為烏雞咧其生長周期係比較長嘅，營養成分都會更足，所以用烏雞嚟煲湯啊，會比普通嘅雞營養價值會更高噶。並且中醫食養角度嚟講咧，烏雞係滋陰一啲嘅，並且又唔會燥，所以平時我哋女士們啊，多啲用烏雞嚟煲湯係非常之好噶。